台發現有人租用康文署球場之後，再以分租形式租俾其他人打匹克球，咁估計每次最多可以賺1000蚊。有議員認為等於變相炒場，情況係點呢？歡迎收睇《時事多面睇》。近年有人租用康文署室內球場之後，將球場分租俾其他人打匹克球。有參加者認為只要俾幾十蚊就有人租場，又可以同其他人輪流打波，有助佢哋參與運動。不過有人就擔心，如果太多人將場地分租圖利，會阻礙匹克球嘅發展，係咩原因呢？難唔難揾啊？呢個場？每個星期 Ankie 都會嚟呢個室外球場打匹克球。除咗裝球網、貼膠帶，打波之前佢仲有一樣準備工作。因為其實啲波有啲線啊，如果打到啲樹葉係有啲危險。要玩就掃地，因為真係冇人用嘅關係，係冇人會掃地。匹克球融合咗網球、羽毛球、冰球元素，因為容易上手，近年喺本港迅速流行。Ankie 喺7個月之前接觸匹克球，從此愛上呢項運動。原本佢希望喺室內練習，但就好難預約到康文署場地，所以只能夠喺戶外場打波。我哋可能一班朋友可能開2、3個電腦去 book 都冇可能會攞到嘅，即係可能你會睇到排隊等候中，你係排1萬幾、2萬幾，你就知道自己應該係冇機會㗎啦嗰日，真係好沮喪。你每一日7點起身，你6、7個人都 book 唔到嘅時候，咁你 book 都無謂啦，嘥時間。完全唔會再試㗎啦，即係放棄咗㗎啦。為咗推廣新興運動，政府指定12個室內體育館嘅主場俾市民預訂場地，打閃避球、匹克球、毽球等6項運動。要玩呢啲運動就要同籃球、羽毛球愛好者爭場。但有人喺網上發帖文，話已經預訂到康文署場地，只要俾錢俾佢就可以打波。呢一日，運動愛好者 Flora 去到一間康文署體育館打匹克球，1個鐘就要向租場嘅人俾25蚊。要先啊，快啲揾個位啊！邊個啱咪自動得㗎啦？你亂咁打冇問題啊！打完招呼之後，租場嘅人就去簽場同埋 set 場。之後佢就同其他參加者打波。呢個場原本係康文署室內羽毛球場，1個鐘收59蚊。呢一場波，租場嘅人預訂咗4個羽毛球場，即係場地費一共236蚊。除咗租場嘅人，現場另外亦都有15個人打緊波。如果全部參加者都要俾錢，扣除場地費用之後，佢可以透過分租場地賺大約140蚊。其實同佢哋都傾過下，話佢哋都好難去 book 場，咁可能對啲人嚟講習以無常啦。即係因為大家其實好簡單，其實個最初衷都係想做運動，都係想 book 場啫。得益其實都係賺錢嗰一班人咯，係啊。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啲人佢係好願意去俾多少少錢，去為咗就係想去打嗰1個鐘、2個鐘咁，睇嗰個人值唔值啦？嗰個人可能覺得好值咧。李月敏一直喺本港推廣新興運動。佢話匹克球嘅場地要求特別，需要揾人共用場地。開初嘅時候咧，指定嘅體育館，你只要 book 咗個羽毛球場，你就可以參與運動啦。不過咧，後期喺一個操作過程之中咧，其實就因為場地公開啊，但係你叫波咧碌過隔離嘅時候，最危險係咩咧？就踩波車。咁所以政府就跟住就規定，任何人想使用匹克球嘅，即係喺多用途體育館入邊咧，你根本就要包場啦。即係一用就用咗4個 court， 即係4個羽毛球場或者一個籃球場嘅尺寸。根據康文署規定，場地租用者必須係設施嘅使用者之一。使用設施之前，租用人需要出示有效嘅許可證或者批准信，而且不准轉讓。李月敏話：如果大家只係純粹夾錢租場，未必違反相關規定。起初我哋所知道咧，啲朋友，我有場咁，大家一齊打啫，咁咪一齊打咯。咁啊，大家其實即係夾錢去租場，即係啲朋友仔啦嚇，即係嗰度佢哋叫做飲茶錢。咁你早起身嗰個，咁佢幫手攞到場嗰個，咁佢即係攞翻少少嘅即係服務費啦，佢哋叫做啊。咁佢哋都即係都慣嘅，因為其實錢又唔多。我哋所知道其實1個鐘1個場都係講緊幾廿蚊，甚至乎最多50蚊咁解啫嘛。同埋好多時候其實嗰個人本身自己咧都係打緊項目啫嘛。
呢個體育館有人組織80蚊2個鐘嘅拍球局，一共有24個人到場。除咗租場嘅人，如果另外23個人都要俾錢，佢哋一共要俾1840蚊。扣除2個鐘頭嘅場地費，估計租場嘅人可以賺接近1400蚊。租場嘅人話：佢有獨門方法，令佢可以不斷租到政府場。幾部機一齊撳，睇得準，要睇得好準㗎。我 book 咗幾年場㗎啦，你用幾個屋企人㗎嘛，一齊試下。多人冇人 book 㗎，係啊。你就朝頭早7點鐘已經話50幾分就入晒啲資料，喺度等。我哋再睇佢嘅網上記錄，呢個月已經預訂咗9次康文署場地，差唔多每一次都係租用咗2個鐘。市民想參加，每個鐘頭費用介乎25至40蚊不等。長生圍我都有，不過長生圍唔係冇大，長生圍窄好多啊。咁你一個人？係啊，我 book 到咪 book 到，book 唔到咪算都冇乜所謂嘅。多年嚟一直有炒場黨租用康體設施使用時段之後炒賣圖利。李月敏話：而家租場嘅人本身亦都提供一啲服務，令到整體情況出現咗灰地帶。咁你叫佢簽聲明，佢話我簽咗聲明㗎，我冇牟利喎，我冇炒場喎，咁政府免費俾我啊嘛？唔係啊嘛，咁我即係收翻我嗰個所有場租錢。咁政府話：咁你我收啲，佢其實解釋到㗎。係啊，佢打拍球，球牌可能好私有嘅，咁但係好少人自己去帶波㗎喎。都搞掂嘅，咁你個波就唔使帶啦。去到佢俾我，咁佢話我呢個就係提供體育設施嘅服務費俾你，你都好難捉㗎喎。其實我哋可以喺網上睇到有多個唔同嘅帳戶發帖文將康文署場地分租，當中有部分係平日晚間或者星期日嘅租場黃金時段。有立法會議員認為而家情況對其他市民唔公平。我覺得呢個咧係會令到原本想book場嘅朋友咧就少咗機會去 book 到呢啲場。咁呢個咧對於即係場地嘅公平使用，或者係康文署向來以場地係俾普羅市民大眾一齊去享用嘅政策咧，可能係會有相違反。因為始終咧而家康文署嘅場地已經係非常之緊張。咁如果呢一種嘅變相形式嘅炒場咧，我自己都覺得咧係唔可以接受嘅。為咗打擊炒場，政府今個星期3實施新措施。包括禁止透過電腦程式或者其他自動化工具預訂康文署場地。違規嘅人，佢哋嘅康體通帳戶會被暫停使用360日。過去咧，亦都康文署亦都會用一啲放蛇嘅方法咧，去了解個實質嘅情況啦。即係可能佢透過放蛇，原來佢係大嘅經營嚟嘅，book緊10個8個場，跟住咧就收可能幾十個人嘅入場費嘅。咁我相信咧呢一個咧，就康文署要諗一諗係究竟有冇犯到規啦。如果冇嘅話，係咪需要即係去認真睇睇，係咪需要去處理，避免呢一件事發生咯？根據規劃署制定嘅香港規劃標準與準則，每8000人要有一個羽毛球場。按750幾萬人口計算，全港嘅羽毛球場仲爭250幾個，網球場、籃球場等等亦都遠遠未達標。鄭泳舜建議政府應該做好長遠規劃，同時透過多個渠道增加體育場地供應。喺外國咧，喺場地供應方面咧，好多時候咧，除咗政府嘅供應之外咧，可能都會靠可能地區嘅一啲嘅球會啦，又或者係啲會所啦，以至到係一啲嘅私人嘅機構啦。其實咧個百分比咧，香港向來咧自己嘅投資都係比較多嘅。但係我相信咧，其實有更加多嘅空間咧，係可以做多啲唔同嘅體育嘅產業，或者係體育場地嘅供應。時事多面睇，今集時間夠啦，拜拜。